係咯，今日冇乜嘢做咧，就嚟到我哋住嘅第2間Airbnb 附近嘅一個商場啦。咁咧就大概揸車過嚟咧就10分鐘。係。咁咧呢個商場咧其實就好新嘅，咁咧佢咧都你見到啦，冇錯啦，就好大嘅，冇乜人嘅，冇乜賣氣嘅，完全唔知啲商場賺咩錢。係啦，你走錯啦。咁咧多到咧就會喺度呢個擺，係啦，佢會多位到咧喺中間擺咗個 playground， 咁鬼大嚿位咧就俾啲小朋友玩，但係冇小朋友嘅，因為依家係返學嘅時間，係得我哋唔使返學。係啦，係咪？我今朝返咗學嘅係小朋友，依家唔使返學。係。好啦，咁咧，過嚟買下嘢啦，或者去咗一個新嘅地方啦，就好。好逼啊，好污糟啊！但係因為我哋撞正呢個 F1 咧，所以咧好嘅地方咧都好貴。呢個 ice popsicle 啊。係啊。OK。起程唔好玩。乜嘢到哥哥啊？你去玩上下梯啦。我哋玩咗先。